喂，袁老師，你唔係要去泰國玩潑水節嘅咩？跟住我叫嗰啲閪佬過嚟，諗住幫你攞啲器材過去，點知佢哋走，係啦，佢哋走咗啊，所以嗱，攞俾你啊。跟住呢個咩嚟㗎？嗰個 Insta 360嘅一個全景相機。360我之前玩過啦，呢個咩唔同啊？哦，呢個新款嚟㗎。呢個新款嚟嘅，呢個叉5啊，升級咗個鏡頭會更加拉帥啊。跟住佢仲有一個夜晚嘅畫面會好啲，即係個暗光嘅表現會好啲。有兩條杆。哦，呢個我知啊，升高㗎嘛。係，但係呢條杆係可以拍360嘅，我唔知你之前有冇見過啊？打咩佢？打咩？啊，打到最尾。喂。OK。係啦，跟住喺度係乜都揈就得㗎啦。你錄嚟試下，你要唔要？我哋出去工作啊！直升機啊！就係要咁樣啊！人體直升機啊！人體唔通你玩得到啊？人體直升機玩過未？咁就喺度，咁掹個頂度拍。以後我哋拍嘢就係咁拍㗎。我要潑水節，我帶呢個去。哇！今日好犀利，連啲水珠都喺度。喂，唔單止水珠啊，啲 double 妹啊！坐咩啊，秀哥？咦，好耐嘢，真係同老師去旅行。曼谷市中心啊，幾有大城市㗎。咁人哋係大城市嚟㗎嘛？嗰首交通喎，又快喎，雖然佢係多車又塞喎。佢呢啲叫混亂中嘅秩序。我嗱換老衫啦，你睇快啲先。下邊全部都係啊。喂，俾我出嚟喎。嗱，我哋一路去，拜拜。真啦。見公子啊！你咩我喺度玩咗大輪，諗見咗我先緊張嗰邊。咩嚟㗎？有邊位啊？梗係太密啦知啦。過嚟我先。2個鐘啊？2個鐘會耐到滯2個鐘啊，唔使2個鐘啊。玩4 hand 嚟嘅先。啊？玩4 hand 啊？4 hand 4隻手，唔舒服㗎，唔舒服㗎。你顧得上顧唔到下㗎，肯定。佢兩個人啊嘛。2個人啊嘛。就係唔舒服㗎，吞晒神，順咗啊！你係咪佢？你唔係佢做嗰啲㗎嘛？唔係啊，揼骨都係一樣。我想試下4 hand。你咪試下咯。上。人生第一次係嘛？上中。4 hand。4 hand。好拍啊！換褲先識啦。大幕嗱，想睇個換褲啊，扣日咯。哦，隔開嘅。哦。好，咁啊嘆世界啦。哇！我仲要講下咧呢隻 Insta 360，所以如果出嚟玩咧，特別我哋呢啲又濕啊，環境又複雜啊，同埋我唔可以確保我個拍攝個位置時刻都係靚嘅情況下，呢部機絕對就係神器啊！好中意，超正。